你好，我是商務印章社的 Raymond。 咁就我哋試一試講一講話公司印嘅分類。咁大致上咧簽名印啊、圓印啊、鵝蛋印都係常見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啊。咁呢種咧就係叫做無限公司用嘅簽名印。咁有咩分別呢？就有限公司用嘅簽名印就會見到有 For and on behalf of 啦 ，Office Signature 後面有個 S 嘅嚇。咁就其次就見得比較多都是話鵝蛋型的印啦，鵝蛋型的通常外換公司名中間中文咁樣啦，或者係釋除轉變客户要落咩內容，我哋就做咩內容啦。其次就講到公司原印啦，原印咧就例如外邊英，中間係中文，又或者係淨英文喺外圍嚇，又或者係淨中文。在外圍，咁呢啲都要睇翻你個 BR， 你個 BR 譬如佢淨中文就做淨中文，有淨英文就淨英文，中英文就做中英文啊，咁就跟翻你嗰、那個、要求嘅規格做啦，咁甚至乎做細少少嘅亦都有嚇，咁、啊、一般收貨印嚇，咁、啊、都或者係啊吸下啲垃圾文件都會用細少少都唔出奇嘅。咁其次我哋講啊名印啦，名印咧嗱有分。中式的名印例如即係學校老師用得比較最多的啦，就係誒呢類方形的原子印啦，甚至乎圓形的都有。咁就環形的名印咧，咁啊三個字嘅嚇。咁英文嘅有，可甚至乎可以落多兩行的都得。咁當然個 title 會細少少啦嚇。咁如果單一行咧，啲字會大少少，同埋長度會長一啲嚇。咁都客户就提供啲乜嘢內容，我哋都係照做啲乜嘢內容嘅，甚至乎有啲係做文件嘅，即係個大少少，但係就又需要兩行，但係有嗰個環度咧，呢、這個可以去到3cm 乘1cm 咁多噶。咁就甚至乎因為文件要再長啲嘅，做長少少嘅文件印，呢、這個去到4.5cm 啊，咁再長啲嘅都有，去到6.5cm 長嘅嚇，咁、啊、就。公司印方面亦都係話有啲係話要做大啲嘅圓形印，咁通常咧就係外圍公司名啦，咁就中間有個 logo， 甚至乎中間係中文都有。好啦，咁其次咧就話公章啦，大陸嘅公章都係經常有客户需要到嘅，例如正規嘅38mm 至到42mm 嘅圓形公章。咁有啲有聲，有啲冇聲嚇，咁有啲下欄會多行字啊，咩合同專用章啊、財務章之類嘅，咁有啲直情冇啦嚇。咁咧就鵝蛋型嘅亦都有嚇、啊。通常嚟講就圓形會比較多客喜歡嘅。咁就而我哋公司咧亦都係有唔同嘅印色選擇嘅嚇。咁、啊、咧就例如紫紅色啊、玫瑰色啊、深藍啊、天藍啊、啡色啊、綠色啊、黃色啊、粉紅，我哋都係有嘅。咁呢啲。當然佢都個係屬於專色系列嚟嘅，定價上會有啲唔同啦嚇。咁、啊、就例如或者混色嘅印都可以訂做得到。咁通常咧就好多時客户都需要用到嘅日期印，我哋都有現貨可以買嘅。咁就例如鋼印啦，咁鋼印咧我哋訂做嘅時間大致上咧都係一至兩日左緊啦。咁通常咧就係話嗰個手鉗。有兩個窿啦，有兩隻牙，咁入落去，咁咧壓翻文件嘅紙張啦，咁適當咁你唔同嘅紙、唔同嘅厚薄咧，就用唔同嘅壓力嚇。咁、啊、通常嚟講咧，都係以冇顏色嘅嚇、啊、深淺凹凸為主啦嚇。咁、啊、就可以做 logo， 又可以做文字嚇。咁、啊、小勝唔啊，商務印章社嘅 Raymond 有咩需要可以同WhatsApp 同我聯絡都得嘅。